MPG 发展到现在已经进入了第10个年头，所以我们在上2个月，我们正式 launch 了 MPG 的 Your Dream Builder System。我们现在呢，还把这一套的系统呢，成功复制到我们的香港以及我们的台湾。Norman 成日講一個好重要嘅，你要有好強烈嘅企圖心。我有，但係冇人教我點樣做，直到遇到佢。我好貫徹始終地去執行佢話俾我聽乜嘢係啱嘅事情。當我冇退路嘅時候，我就話俾你聽，我要做得最好，因為我唔係淨係一個人行緊，係所有人陪我一齊行。所以呢一切嘅一切，我好想藉住大家好衷心嘅掌聲，多謝佢 Norman， 多謝大家。喺2011年呢，其實我屋企係我自己嘅家庭。係發生咗一件好大件嘅事，當時對我嚟講，我覺得係成個天跌咗落嚟，我好沮喪，我好失望，我好心痛。究竟我努力咗咁多嘢，到頭來我得到啲乜嘢？我同我自己講，我絕對唔可以俾呢啲所有嘅困難影響我完成到我嘅目標，因為完成呢個目標唔係淨係一個榮耀，對我嚟講係一個肯定。當你面對一個挫折，你係睇你自己係將呢一樣嘢睇成係一個失敗嘅終點啊，定係一個激勵嘅開始。我哋嘅路程啊，我哋而家遇到好多，我哋講係三叉路啊。如果我哋用到呢個三叉路咧，我成日自己講，situation is not in control. I'm the boss, not the situation. 我覺得我有一樣嘢就係，我由好細個開始到而家，從來都唔對我自己嘅人生係認輸嘅。唔服輸嘅人生，你唔會輸。人生喺好多階段，特別係打工仔返工嘅時候，我哋都冇做好一個叫做門面功夫同埋表面工作嘅，因為我太着重自己啦。咩叫演技呢？我最好嘅演技唔係喺 camera， 而係我人生每一分鐘每一秒做嘅呢一部戲。Before you jump out the box, you jump into the box and stay in the box and feel how big is the box and how high is the box. Then you can jump out of the box. 我哋係咪要突破？我哋要直接向上，可以冇？我使命係要改變每一個人生活方式，呢個我想做。點解我不斷個好沉氣叫你哋改，叫你去變，唔好做翻你自己。人哋當我哋傳奇，我未當我自己傳奇。傳奇係 infinity， 傳奇係 unlimited。同学们，你们准备好了吗？今日嚟 MPG 每一個人，真係令到我 Norman Park 好感動。
多謝晒。呢首歌送俾你哋。